王霆锋、丁子朗分别同两位准香港小姐陈许莹、何曼珊约会直播。朗朗话当年参选香港先生，合约规定唔可以同港姐接触，而霆锋就话好耐冇同女仔约会，所以两位呢日都好兴奋。不过喺享受同佳丽倾偈同时，佢哋都有啲任务噶。里面有个龙虾，好好食嘅，真系。我就好想睇下港姐点用港姐嘅仪态，好优雅地食龙虾，即系拆住龙虾壳。點知個港姐 Roxanne 咧就太過有呢個口才同埋急才咧，就叫咗男士我幫佢處理咗佢。至於霆鋒仲親手驗證被傳整容嘅 Amber 下巴有冇加工？我問咗一條問題咧，非常之尖鋭，佢就話 Amber 究竟個鼻同埋佢個下巴係真定假嘅咧？咁我亦都好直接咁樣就去問佢，咁佢都好大方咁樣俾我去即係去 touch 下、去接觸下咁樣，咁啊證實過都係非常之 natural 嘅。除咗 Amber 同 Roxanne， 大熱門郭柏賢同廖慧儀都係 Long Long 同霆鋒嘅心水。Long Long 唔止呢日同佳麗約會，最近仲同黃翠如、林夏薇、高海寧一班靚女合拍新劇，真係豔福無邊啊！好幸福啊，俾好多錢監製啊！講下笑，你一定係講下笑，講下笑。因為通常喺 TVB 咧，要真係要做有啲年資啊，做幾年啊，每套劇同唔同女藝人合作，先至會認識曬咁多位嘅。但係一套劇就已經係啦，一套劇已經有七個月，有七位公主陪我拍呢套劇，咁所以都好開心。